又買咩喎？你nói 你打我睇睇咪知咯，你中意啊？ 搞到咁神秘啊！乜包裝都唔實淨嘅？哇！又呢隻梨啊，靚得靚呀，咁鬼大個啦，幾靚！呢啲係正宗嘅秋月梨啊！再打開一個俾你睇睇，呢個仲大啊，大過兩隻拳頭你，有釘，新鮮到不得了啦！哇！呢隻有咁多啊！咁好食，買兩箱翻俾媽都食咧。已經買咗啦。簡直就係你之中嘅愛馬仕啊！真正嘅秋月梨係有啲有釘啊，水分充足啊啦，幾多水啊你，鼻會流水啊，精靈通透啊！好過人一飲就係爽。好甜啊，又冇渣，水分好充足，又爽又甜。啊，俾你睇睇啲水分啊！一啖落去好似爆汁咁啊！